Hello，大家好，又係阿慳家人啦。今次慳人生活同你有啲咩嘢搞作呢？近排呢，我屋企嘅水龍頭呢開始滴水啊。咁橫掂都係啦。如果要換嗰個 cartridge 呢，都要30幾蚊。咁簡單成抽換咗佢啦。分鐘個價錢呢，都一嚿水到啫嘛。咁又有新嘢用，咁都幾好嘅。如果你都想換或者有咁嘅需要換呢，不妨睇下呢條片啦。喂，如果你仲未訂閱呢個頻道嘅朋友呢，喂，訂閱一下，仲有俾個 like 我啊，咁樣呢，呢條片呢就會更加之多人知道噶啦。仲有啲咩方法啦？share 你啲朋友啦，有啲咩唔明嘅，即管喺下低呢留言問我啊，唔該你呢。喺加拿大咧買水龍頭啦，都相當之方便㗎。你可以去唔同嘅地方買啦，例如 Home Depot 啊、Walmart 啊呢啲地方咧都有呢啲類型嘅水龍頭賣嘅。佢哋嘅安裝都係基本上咧相當之容易嘅。咁very standard 啦。總之你買咗翻嚟咧，基本上就可以安裝到㗎。無論你個星盤咧係一個窿或者3個窿咧，呢一類型嘅水龍頭咧，基本上都係合適嘅。嗱，如果你想知道佢係一個窿定3個窿呢，基本上呢，你捐去下低啊，咁攞手機影一影呢，咁就會見到呢，你嗰個星盤呢，究竟呢轉咗一個窿定3個窿㗎。咁而家基本上大部分呢，一個窿都搞掂晒㗎啦，因為呢，喺 kitchen 喺廚房嗰個水龍頭呢，係用一個 lever 搞掂㗎嘛，通常就好少呢，就右左右右去分開熱同凍水嘅，咁所以呢，通常都係一個窿嘅。嗱，點解我決定換水喉呢？換水龍頭呢？就係因為呢，我而家用緊呢一個水龍頭，基本上呢，佢就長期滴水嘅。嗰個 lever 呢，當你整得唔正確嘅時候呢，佢就會開始滴水噶啦。滴水即係點啊？嘥水咯，咪即係嘥錢咯。咁如果你以前呢，我最初買呢個水龍頭係跟屋嚟噶嘛，咁佢呢就包咗5年嗰個嘅裡面嗰個 cartridge 嘅保用嘅，即係話裡面呢就有一個嘅搪瓷嘅cartridge 就一嚿嘢咁樣啦，由嗰嚿嘢咧係控制水嘅，咁嗰嚿嘢咧老化咗嘅時候咧就會開始有漏水跡象啦。呢一嚿嘢咧包咗5年之後就唔包啦，淨係換呢嚿嘢咧都要買30蚊。如果我成個水龍頭換咧，分鐘真係幾十蚊 ，under 100蚊都買到啦。咁橫掂都係啦，點解唔成個換咗咧？嗱，順便咧我就想換個唔同款式喎。呢一款式咧就喺上面咧就拉落嚟嘅，咁就唔使再下咧喺下面掹上嚟咁樣啦。咁啲水源咧平時洗嘢嘅時候咧就由高處而下，咁我覺得咧就幾好噶噃。嗱，但係咧就有一樣嘢注意啦。咁你發覺咧其實同一個 model 咧有唔同嘅物料噶噃。第一種物料咧就係 chrome 啦，就係好立令嘅銀色嘅喎。呢一個嘅價錢咧都幾平喎。譬如打我呢一個為例啊，169蚊，咁就已經係成套嘢噶啦。另外，你可以揀黑色嘅喎，黑色咧就比較貴少少，但係個顏色咧咁要另外處理，咁所以咧就會比較貴啲嘅。嗱，而我買嗰個咧就係 stainless steel 啦，咁就話不鏽鋼啦。點解我會買不鏽鋼呢？因為呢，我就唔需要黑色咁貴啦，亦都唔需要特別嘅顏色啦。咁銀色對我嚟講 OK 嘅 ，chrome 呢其實呢，佢都係加咗一層表面嘅嘢喺上面嘅，咁即係話呢，遲啲呢就會剝落噶啦。而 stainless steel 呢，就係成條都係不鏽鋼嘅，咁所以呢，長久用呢，我覺得 stainless steel 呢會襟用啲啦。嗱，買嗰陣時咧，可以翻去個盒後面咧睇下你所揀呢個嘅水龍頭咧，適唔適合你用啦？係咪你心裏面想要嘅嘢啦？嗱，如果睇翻 manual 咧，安裝其實都相當容易啊，幾個步驟搞掂啊。第一個步驟咧，只係將成個嘅水龍頭插落個窿度啦，無論係一個窿嘅星或者3個窿嘅星，塞晒入去就得噶啦。第二個步驟咧就上緊嗰個嘅水龍頭啦，咁啊等佢唔好搖鴨鴨咁樣啊。如果唔係每次開關嘅時候都鴨共咁啊，真係嚇死人啦。第三步驟最簡單啦，駁住個水啦，咁就將嗰條2個嘅跟嚟嘅紅色或者係藍色嘅冷熱水咧，就插翻實你個水源啦，跟住咧再將最後尾呢一個花灑頭咧就擺翻個 weight 喺度，因為咧我哋需要有個重量令到嗰個水龍頭咧可以掹咗落嚟之後彈翻轉頭噶嘛。set 完呢4步驟咧就係簡單啦，係咪好簡單呢？其實最麻煩係咩啊？最麻煩咧就係拆咗舊個出嚟啊！
嗱，記住做呢啲嘢之前呢，閂咗個水喉先，唔好整到成屋都係水啊！嗱，閂咗水喉之後呢，我哋就可以用呢個士巴拿呢，將呢個螺絲扭鬆，咁呢就可以掹咗條水喉出嚟噶。呢條水喉呢，基本上係跟住舊嗰個水龍頭嘅。咁啊，冷熱水呢都需要做同樣方法嘅。嗱，基本上呢，嗰個掣同嗰條嘅水喉呢，成呢個直角嘅時候呢，咁就閂咗噶啦。即係話，如果佢順紋呢，咁就話未閂噶。嗱，如果你有花灑頭嘅呢，可能你要拆咗花灑頭呢條水喉，咁先可以掹到出嚟噶。嗱，如果你喺下面睇翻個水龍頭啦，基本上你會望到呢，佢係點樣去落實嘅。咁你照住個方法呢，拆翻散佢就得噶啦。咁啊，可以用到嘅工具呢，就可能係螺絲批啦，同呢個水喉鉗嘅。因為呢，有陣時呢，就係需要用啲工具嘅。喺呢度拆嘅麻煩嘢呢，就係佢嘅位置係相當之細嘅。你見到呢，我都頂住晒隻手啊，喐唔到啊，淨係靠手指發力呢拆走佢嘅。咁所以呢，呢一個步驟呢幾鬼辛苦嘅。如果係可以嘅話，記住戴個手套啊，因為呢，有乜嘢衣喐呢都唔會戒親隻手啊。話晒呢，呢啲咁嘅水龍頭呢擺咗咁耐呢，都幾硬，幾戒手㗎嚇。嗱，當所有水喉拆晒出嚟嘅時候咧，你就扭鬆咗咧，基本上你可以成個掹佢出嚟，一抽咁樣樣，成抽嘢掹晒出嚟啦。咁啊，幾條水喉咧，嗰個水喉頭個位咧，可能幾難出下，但係咧整下咧就會出咗嚟噶啦。成套嘢整咗出嚟嘅時候咧，小心啲，因為咧佢仍然有水喺附近噶，咁啊一定要小心啲。如果唔係整到成地都係水，又無謂啦。嗱，跟住要拆呢個膠啦，呢條膠咧，其實真係好難拆噶。點解？嗱，因為我呢款嘅 model 啊，呢一個咁嘅膠質咧係有3條管嘅，咁3個窿咧，佢有2個窿咧就塞咗一條膠喉入去，咁所以咧叫極都叫唔到，拆極都拆唔到，要喺下面入手噶。你嗰個可能冇咁麻煩嘅，呢一個就好煩啦。點解呢？因為下低咧就有一個黑色嘅螺絲啊，塑膠嘅螺絲啊，鑲實咗呢個螺絲水管嘅水呢個叫總之成條管啊，咁就基本上已經耐得滯咧，食住咗拆唔到，而且裡面咧真係冇位俾我喐噶，咁所以咧翻唔到嚟嘅時間咧，我用其他工具咧都完全做唔到任何嘢喎。唯一解決辦法咧就係點啊？鋸咗佢咯，橫掂我都唔諗住用喺第二度噶啦，唯有把心一橫，鋸咗佢啦。嗱，呢個角度咧就睇得清楚啲啦。呢條黑色嘅管咧點樣咁麻煩呢？因為佢成條喺下低 lock 住咗啊！就算我拆咗一邊呢，另一邊都拆唔到啊！嗱，好彩佢係膠嚟嘅，咁所以咧用把線鋸咧，好快咧我就可以鋸斷佢啦。鋸斷佢咧就可以掹咗出嚟噶啦。咁而家咧拆佢就絕對冇難度啦。如果你遇到同樣問題咧，可以試下呢個嘅解決方法嘅。嗱，喺安裝之前咧，最緊要清潔乾淨呢度啊，因為咧呢啲如果唔清潔咗咧，呢啲污漬咧一路食死佢個水龍頭咁耐就咁耐噶啦。嗱，點解叫大家如果可以買 stainless steel 咧，就買呢個不鏽鋼咧？因為你見到咧 chrome 咧，其實好似呢度咁已經爆晒噶啦。好啦，睇下新呢個水龍頭又點樣樣啊？嗱，幾鬼靚仔，簡簡單單一條嘅管咁啊，包晒所有水喉啦，只要捅晒佢落去就得噶啦。除此之外，仲有啲乜嘢呢？仲有一個 weight 啦，呢個呢就係聚住嗰個水龍頭，使佢可以走翻去原位嘅。另外呢，有啲 gasket 啊，有啲螺絲位咁樣樣啦，成套嘢就係咁樣樣啦。當然啦，有 instruction 啦。好啦，第一步驟安裝呢，首先我哋要分清楚嗰啲 gasket 啊，嗰啲圈圈啊，螺絲點樣樣處理先啦。最緊要咧跟住 manual 喎。咁呢個水龍頭呢，我哋就穿咗呢啲 gasket 入去先嘅。因為呢啲嘅膠圈呢，就需要喺水龍頭同個星盤之間嘅。如果調轉咗程序呢，咁你可能呢就唔啱規矩啦，咁啊可能會有漏水或者鬆動嘅情況啦。所以呢，一定要照住呢個步驟搞清楚邊個打邊個啦。跟住套翻呢個跟嚟嗰個嘅托盤啊，呢個托盤呢就會係鑲實喺我哋星盤上面嘅。咁佢有一個膠喺裏面嘅直膠，咁就防止佢漏水啊，或者係令到佢穩陣啲嘅。搞掂咗之後呢，我哋就可以連埋晒所有嘅水喉啊，一嘢捅落去啦。咁啊，呢一個嘅水龍頭呢，就係用一個窿去設計嘅，咁所以呢，捅晒喺同一個位置就得噶啦。咁啊，對翻啱嗰啲位置啦。捅翻入去嘅時候呢，記住擺清咗嗰個 gas 嗰個
直膠嘅位啊。如果直膠唔啱嘅時候，你上實咗呢，咁就唔好睇啦。最後尾一捅入去，咁就雪咗入去噶啦。處理完上面呢，我哋要準備 prepare 下低嗰啲螺絲啦。咁啊，上一上實佢先啦，然之後呢，準備喺下面上入去啦。我哋順住個水喉呢，將嗰啲嘅螺絲圈呢就套入去，一路向上推嘅時候呢，就可以 reach 到我哋喺上面伸咗落嚟嗰個螺絲噶啦噃。嗱，當個螺絲冇扭到上去上面嘅時候呢，我哋就可以將佢扭實上面嗰個水龍頭噶啦。當你扭實咗嘅時候呢，我哋亦都要收啲螺絲咧，將佢雙實嘅。你見到啦，我都係要用螺絲批呢，將裡面呢個熟螺絲冇嗰3粒嘅螺絲呢上實嘅，咁樣上實呢，就會頂住嗰個星盤呢，令到嗰個水龍頭呢更加實淨啦。跟住我哋就要處理啲水喉啦。水喉好簡單啫，一條係呢個藍色嘅，一條紅色嘅。見到位呢咪扭實佢咯。記住用咗螺絲呢個士巴拿呢上實佢，上到實一實呢，咁就唔會有漏水嘅情況啦。記住要翻睇下有冇漏水啊。上完藍色就上紅色，冇咩特別難度嘅啫。記住用個士巴拿扭實佢啊，扭完實佢 check 下有冇漏水先好啊。嗱，如果你水龍頭呢係pull down啊，或者係呢個pull out嘅形式呢，你需要用一個 weight，佢應該跟嚟一個重量啊，俾你夾住嗰條嘅水喉，使到佢呢掹咗出嚟嘅時候可以彈翻去原位。記住夾實佢喎，唔同牌子有唔同款式嘅。嗱，呢嚿嘢呢其實可以裝上啲嘅，不過我裝咗呢喺下低呢都 OK 嘅。當你做完晒嘅時候呢，可以準備試下開水啦。開水嘅時候睇下啲水有冇流出嚟先得噶。好啦，到咗隆重嘅剪彩儀式啦，一試，有水喎，試下喐下得唔得啊？冷水熱水都要試勻嘅喎。make sure 閂到先得啦。OK 嘅，咁啊真係大功告成啦。你唔好忘記喎 ，check 下底有冇漏水先得噶噃。有冇發覺呢？呢個咁嘅水龍頭垂頭喪氣咁唔識走上去嘅，有冇搞錯啊？嗱，原因呢就係我呢個重量啊裝得太低啊，所以呢，佢就發揮唔到效用啦。當我將佢裝翻高啲嘅時候呢，個重量就 work 啦。你睇下而家幾快反應，哇 ，very nice 啦。嗱，就係咁樣啦，成個廚房嘅水龍頭呢就安裝完成啦。其實你喺屋企都可以自己做噶，相當之容易啊。起碼你見到我都做到啊，我做到你都得嘅。當然啦，如果你唔係咁有信心呢，俾幾廿蚊人哋賺下，叫師傅上嚟安裝都唔係一個問題嘅。好啦，今次呢條片呢到呢度啦。如果有咩問題呢，喺留言度問我啦。咁啊，基本上呢，我就未必答到你嘅，但係呢，各方好友呢，可能都幫你揾到答案嘅喎。好啦，我係慳家人，下次嚟再傾過啦，拜拜。好啦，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請大家訂閱、點讚、留言、分享俾你嘅朋友啦，係咁啦，下次再見，拜拜。